嗱，我冇遲到㗎。我知係我早到啫。你睇下食啲咩啊？呢餐我請。唔係㗎。要啦。西啲嚟啊！熱咖啡。一樣啊，唔該。你真係唔使同我慳喎，你咁平租間屋俾我，仲幫我搬埋屋，唔使咁客氣喎。係，費事啦，留翻啲錢喎。我諗住下個月交租喎。交啲嘢執晒未啊？執晒啦。咁最近忙啲咩啊？依家忙緊個影展，儲緊啲相咁咯。咦，影展啊？咁影啲咩多啊？需揾 model 咁樣嘅？我通常都係影景㗎，我好少影人㗎。咁又真係太可惜啦。啊，係咧，我想問下咧，有冇辦法揾翻之前個住客啊？無端端做咩咁問嘅？哦，係因為咧，我近排成日收到啲信，我諗應該寄俾之前個住客㗎。信上面有冇回郵地址喎，所以想睇可唔可以直接將啲信俾翻佢啫。冇用㗎啦，抌晒佢啦。吓？抌晒佢？點解啊？係之前嘅住客點揾啊？咁寫信嗰咪好慘咯。慘得過我，個肚我變晒啦，塊扒仲未嚟。最近島上面開咗木工班，個阿 Sir 幾年前都喺度戒毒噶。佢話出咗島冇耐，已經完全融入社會啦。今日我特登早啲起身，去咗十字架下面睇日出，好靚噶。有時同幾個營友坐喺碼頭睇住日落，唱詩歌，嗰種感覺好特別，會覺得以前嘅日子真係枉過。社工今日同我傾偈，佢問我：Martin，你有冇好珍惜嘅嘢？我話有，除咗主耶穌，就係弟弟啦。你好，我是這地址的新住客。由於之前誤會了信件是寄給我的，所以我看了你寫給弟弟的信。很抱歉，我相信你弟弟就是上一手住客。所以我嘗試諮詢業主，但業主亦表示沒有辦法聯絡到他了。對不起，無法幫助你。另外，我好欣賞你勇於承擔之前嘅錯誤，願意直接向弟弟道歉。如果愛你弟弟，我一定會原諒你。你好，首先多謝你嘅回覆，好多謝你將我弟弟嘅情況話俾我知。事實上，要原諒我之前所做過嘅事，真係唔係咁容易。最後，好多謝你對我嘅鼓勵，你寄嚟嘅相亦都好靚，Martin。P.S. 不過，唔知你有冇一啲影家庭嘅相呢？對於我嚟講，家庭嘅感覺已經好陌生，我真係好想重拾呢種感覺。
家庭嘅感覺，原來對我嚟講都好陌生。唔知點解喺我所度過嘅地方，我都捕捉唔到家庭嘅感覺。可能我真係太耐冇影人啦。喺越多人嘅地方，我就越影到孤單嘅感覺；越多人嘅地方，就越覺得孤單。可能呢段時間工作太忙嘅關係啦。不過我會再試㗎。你就睇住呢幾張先啦 ，Sammy。Sammy，你好嗎？收到你嘅信啦，多謝，影得好靚啊！信裏面提到你最近好忙，請保重身體。我記得有一次，牧師同我哋講，人忙碌為咗咩？年輕嘅時候用時間、健康去換金錢，上咗年紀之後就希望用金錢換返時間同埋健康。究竟最後又得到啲咩？生活又為咗咩？最緊要係錯失咗啲咩？聖經傳道書話：人在日光之下勞碌累心，在他一切的勞碌上得着什麼呢？喂，哥啊，我今日好忙啊，有冇時間探媽？吓？我都有嘢搞緊喎。咁有冇人去探佢咯？都要生活㗎，有緊要嘢做都冇計㗎。緊要嘢？